為咗幫姊妹用最實惠嘅價錢搵到一條有綠飄花嘅手鐲啦，成手貨我都收晒返嚟啦。蓮姨喺度統計咗一下，中意呢種羅冰綠飄花手鐲嘅姊妹就可以慢慢揀啦，因為喺毛坯市場成手批發賣，所以性價比已經拉到滿晒啦。呢條就係姊妹定咗落嚟噶。而家仲剩低19條，呢19條呢，全部都係無紋無裂噶，種水都去到細羅種噶，肉質都係好乾淨通透噶喎。啲綠飄花好靚噶，全部顏色都係好樣嘅，種質又夠好，完全唔使擔心變種問題。貨頭就係綠飄花多啲，剩低啲貨中呢，就係綠飄花少咗啲啦。咁飄花少嘅肯定就更平啦，啱好就可以姊妹揀嘅呢條手鐲做樣板俾大家睇，咁樣嘅話大家就唔使擔心品質問題啦。Much later， 話都冇咁快啊，姊妹嘅手鐲就做好咗啦，起冰起膠噶，顏色鮮艷，啲洋綠色好靚啊，中意嘅記得同蓮姨講啊。